迷你兵團。老花博士為我哋服務多年，一直鞠躬盡瘁。今日佢要離開，發展新嘅事業，我哋為佢敬上21響臭氣炮。啊，放2炮夠啦！再見啦，我嘅戰友！大家翻去做嘢啦，副緊要啲時間摸摸。我家陣已經好掛住你哋啦。尋求另一半網站，我哋真係要咁樣做啊，嘉嘉。係啊，咁做為佢好啊。好啦，幫佢揀張相先。唔得，太恐怖啊！好靚啊！嗰個咩嚟㗎？早晨啊，今日我有件事想同大家宣佈啊。誒，你覺得自己似邊個明星啊？黎耀祥。唔似。你似大番薯。哦，蘇基啊！咪玩啊！你哋喺度整緊咩啊？幫你喺網上識女仔啊！哦，係啊。咩啊？唔係，千祈咪制。你唔好咁啦，好好玩㗎。你都係時候出去識翻個盤㗎啦。唔使，唔要，多謝夾成圍啦，我唔需要揾個盤啊。好啦，聽住，我而家有嘢要宣佈，我決定去做一份新嘅工作啊！哇，講真㗎？係啊，我俾一個高度機密嘅組織邀請，參與一個由佢哋策劃嘅超級臥底任務，拯救全世界啊！即係你會做特務？係啊，我嘅 BB 啊，犀利過翻嚟啦！我會有新車、新架撐，仲有新武器啊，總之乜都有啊！哇，正到爆啊！你真係會去拯救全世界啊？係啊，我話係就係啦。唔好搞，加油！爸爸咁，覺得正餅點？攞住，呢張係我喺網上揾翻嚟國際級嘅秘方。呢班嘢唔好見到啲糖就發癲啊！我諗過會搞成咁嘅，咪睇小我啊！哦，弊啦你塊面有少少嘢啊！我幫你搞掂佢啊！哦，俾啲口水就得㗎啦。得啦，唔好捽啦！呢啲口水好臭啊！停啊！哦，你自己嚟啦。頭先你見到我耍嗰幾招係我集國家大成自創嘅武功，當中分別有柔道、自由搏擊、軍事戰鬥術。
同少少街頭舞。夠啦！你呢隻奇離怪話俾佢知點解你會喺度啊？係楊 Sir 派我嚟嘅，我哋拍檔啊！耶！咩話？等陣你唔好惹住啊！嗰個羊皮官冇同我提過有拍檔嘅事噃。你都知你自己嘅背景幾咁複雜噶啦，所以冇人肯做你拍檔啊。只不過我呢就自告奮勇啦，我係新仔，上頭叫到就要做噶啦。哇啦！你識唔識佢噶？識啊，佢係我啲靚迷你兵啊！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失禮晒啊！繼續做你嘅嘢啦。乾杯！阿丁。